上一集 Rover 經過 OB 教練嘅指導同埋特訓之後，茁壯成長啊，終於順利分成3組。而今集將會由 Era 帶領進行4大範疇嘅特訓，究竟大家又捱唔捱得過呢？好啦，一齊睇翻分組嘅情況先。肥啲隊有阿 Kim 同希準，保期 Alex 隊咧就有雙 J 啊 Jason 同埋 Joseph 啊，193招隊咧就有亨仔同 G-Lam 啊。我哋今日12個嚟到呢個目的，只有一個，我哋係嚟得分。咁我哋就有請賽馬會學界足球發展計劃同埋賽馬會青少年足球領袖計劃，你哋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喺入面學到啲咩或者教緊啲咩咧？咁啊，我參加咗呢個賽馬會學界足球發展計劃啦，喺入邊都係一個好提供咗一個好專業、好全面嘅一個教練培訓。教練奧拜恩咧，其實不斷鼓勵我哋同啲學員擊拳啊，透過擊拳，我哋會有一個信任嘅關係。咁今次咧，我哋會集中4樣嘢嚟訓練嘅，包括係控球啦、默契啦、傳球啦，同埋射門嘅。而我哋每個訓練咧，其實都有唔同嘅快樂指數嘅。只要我哋喺訓練當中贏得越多，就越大機會成為最終贏家。Are you ready？ 好啦，事不宜遲，嚟第一個特訓就係蒙住眼聽指令射門啊，係考大家嘅默契。玩法咧就係每隊派出2個人，一個人咧就蒙住眼聽另外一個人嘅指令去避開啲障礙物，最快喺禁區之外射入個籠咧就為之勝出噶啦。冠軍可以獲得快樂指數150分。肥啲隊開始先。嗱，波喺度 ，OK， 衝啊！右少個 L1 太着波，我唔識形容喎，足球應該冇所謂㗎，係啊，唔使知形容㗎。攞隻手呢度係啊，跟住就攞住個波，你一路行，係啊，一路行啊。話旁過馬路，話爺落街散步。擰開你嘅90度，90度，右邊嘅90度。我唔識點樣形容啊，即係個方向係錯晒，我令到阿 D 哥爭啲係想射我嘅。哎呀，用腳踢落去啊！呢個我嚟嘅，踢下，啱啊，唔好踢住。你講中文啦！內行，直行，右行，差唔多啊，1點鐘方向射。1點鐘，呢個係12點。係1點鐘。呢個係1點。係。點解你唔俾個12點我射？呢個要俾個1點我。唔係因為唔緊要，我做俾你。你哋耶咩啫？頭先咪講咗啦，要喺禁區外射入先至計數噶嘛。呢球唔算啦，失敗。希望下一組 Jason 同埋 Joseph 吸取到教訓啦。 Joseph 喺度，係 Joseph 返嚟，擊拳。咁上一集我同 Jason 係敵人嘅身份，但我哋今集就變咗隊友啦。向前行，帶領住佢穿過住嗰2個假人去射波。去右邊。因為你睇唔到前面係咩啦，又唔知個波喺邊啦，咁你就真係好靠同隊友之間嘅信任咯。係，除咗對鞋先，好 feel 啲啊！左啲，不如瞓喺個地下直接。我一直聽到佢哋係咁喺度嘈啦。喂，走喺邊？跟住我就一直跟住 Joseph 嘅指引 isolate 咗佢哋喧嘩嘅聲音。兜腳省去。其實我哋喺後邊亂咁嘈，係幫你模擬球場上係好多唔同嘅情況發生，係幫你做咗訓練。好好啊，你哋真係。唔使。到未？係咪向前？係啦。喂，再左啲。係，行前啲，呢個踢落去。喂！係咪中啊？中啊！你2個咪鬼自己呃自己啦，咪話咗禁區外射球咯，追射都離行離辣喎，我真係冇眼睇啦，交俾193招隊啦。睇下先，夾花波先。你搞咩啊？咁亨仔就係四肢發達、頭腦簡單，唔用腦，淨係用身體啦。哇！咁搞法跳到幾時咧？去邊啊？知咧？有排跳啊！估唔到有人係會咁樣的個波，因為佢係夾住個波，每步都好碎步咁跳。其實佢呢個動作咧，就算佢入到波咧，佢都係的好耐。再右前波，係啊，好，右前波，遠勢跳。你啱啱過咗第2個啦。OK， 轉右，跳5步。好攰啊！跳5步，快啲啊！個龍位咧9點鐘啊，掉啊！你兔仔跳咗咁耐都仲有腳力踢到個波，都算係咁噶啦。第一個特訓冇隊成功啊，打和齊獲得快樂指數50分。今次咧係一齊冇分啊！係
唔緊要，但係最緊要開心、快樂足球。快樂足球。頭先嗰個訓練咧，主要係練習呢個默契啊，認為自己同隊友有默契嘅，俾個拳頭對方。係 Yes， 好啦，大家就 keep 住個氣勢嚟到全球得分。不過咧係要用特大嘅沙灘波啊！每次2對2，第3個波就要射到過去對面㗎啦。個波如果落咗地或者掂到個網就當輸，每局11分，最高分嘅隊為之勝出。好啊，我哋而家開始呢個排球版嘅足球咯，規矩差唔多，打11分。好啦，第一個回合，阿 D 加 Kim 左攻右對住雙 Jason 同 Joseph。邊個開波先啊？而家個波喺呢度，係啊，我知啊。但係點樣開？你而家黐住個網，一開咪扣1分咯，掂到個網就扣1分啦。用念力咁都得。即係個波唔可以掂網啊嘛，咁即係手可以啊。係喎，可以。俾啲掌聲何啟華。掂到網即刻扣喎，上面唔計。咁樣係得噶嘛？可以掂上面1比0而家。起初係我同阿 Kim 咧，其實想進行一個主動啲嘅攻擊嘅。我係意嚟。咁開始發覺呢個遊戲咧，原來唔係主動同被動嘅關係，嚟啦，認真啊，認真啊！掂啊！係盡量唔好出錯，等對方失手。嚟啦！掂咗地，我掂到地扣，喂，掂到網扣。哎呀，爭啲踢到個波㗎啦！ 43。阿 D 你咁大力出晒界44。哇，分數咬得好緊啊！而家到雙 J 呢邊發球。哇，有啊你！掂波54啊！阿 D 呢個犀利啊，識得插頂不停啊64。好，雙 J 呢邊送多分俾你哋。阿 Ken 唔好失望住啦，大家已經攞到個節奏啦，沉着應戰啦！而家大家都捉到個節奏，球不着地啊！冇限技巧唔係咩？冇限技巧唔係咩7比6。係有追啊！喂，佢出界你都接嘅喂，出咗界嘛？你接乜嘢啊？快樂。有啊！真係網都射爆啊！9比7。阿 D 呢邊再失1分啊，9比8。哇，打到咧！喂，懶型唉！阿 Kim 啊，你都係踏實啲咁開波啦！喂，做咩啊？99喎，你輸喎，俾翻你咯。會啊！冇打佢，冇打佢。嚟！喂，10比9。好啦，終於嚟到決勝分啊！哎呀，雙 J 呢邊自殺送埋俾你哋。係咁啫嘛。好啦，第一個回合，阿 D 瞓晒身咁樣為團隊搶咗頭啖湯啊！暫時肥啲隊領先1局，而家就到保期 Alex 隊對193招隊。由於三哥話佢咧傷患喺身咧，所以呢個係2對1嘅精彩賽事。哇！三爺搞咩？直接發球得分。冇人一開頭諗到佢係一個咁樣嘅發球。你哋開波，我哋開波啊！贏咗開波啊！唔係話，誒呢度。三爺佢仲想繼續啊！用193個招咧，佢如果 keep 住開波咧，就可以 keep 住贏啦。贏咗開波！我嗰個招式其實係由我細個學乒乓波嘅時候學翻嚟嘅，咁就係我拎到隻手好長啦，然後就貼近嗰個網咁樣打落去咯。咁而家隻腳變咗乒乓球拍咁樣，然後就一嘢冚落去咯。我哋喺佢身上學到嘢咯，但係每個人嘅身體素質唔同啊嘛，淨係得佢可以做到呢樣嘢咯。如果你做會點咧？我要跳起咯，你對成卡咗個網中間隻腳。4比0啊！做運動就好需要你去了解自己身體條件，高啲會唔會係手窿好啲咧？你大髀力大啲，你就可以做前鋒去抽射咧咁樣咯。我好了解自己身體，所以我就創咗呢一招出嚟。我第一次見吳老師玩 game 係個樣係咁樣嘅。好奇我哋點樣應對？唔好奇，好廢啊！輸俾193。踢波咧就係要多啲思考，所以呢次係抵輸啊！佢揾到個漏洞，係啊，所以非常之尊重對手。三爺呢一招直接發球得分，將個距離拉開到4比0啦。咁搞法唔掂啊，係時候用翻個正常方法玩落去啦。好啦，吳老師呢一邊開始發功啦，追到4比3啦。呢邊雙人發球去到4比4。好啦，193呢一邊大招水頂住，似乎都有啲吃力咁啊。哇！你都識用呢招喎，好嘢！學到嘢。阿 Sir，你身為小學老師唔可以咁樣㗎。哇！咁都得。吳老師好理氣啊喺嗰度。哇！估唔到受傷嘅三爺都可以用頭槌攞到1分啊！好啦，而家比數去到9比4，趙 Sir 一個玻璃踢上天花板，再攞多1分。繼續同一招一模一樣。OK， 好。哎呀，呢球爭啲啊！ OK，加油！嚟啊！喂，足球可以用手嘅咩？喂，自然反應。佢真係學咗馬勒當拿，有三爺之手啊！好啦，比賽繼續啦。
招 Sir 一個窩利，攞到11分完成呢一局。雖然有一個傷兵三爺喺度，但係招 Sir 力挽狂瀾，保住呢一局啊！跟住落嚟就係肥仔同希俊左攻右對住亨仔同黐靚。佢哋而家個個練緊呢招，往前踢腿喎。我哋唔用呢招 OK， 我哋公平競賽。好 OK， 而家最後玩啊！好，開波，嚟。哇！希俊飛身攞到第1分啊！冇俾佢拋擲。哇！肥仔呢招反彈導彈開波真係有啲殺傷力喎。好驚啊！肥仔同193，佢哋兩個都係不約而同地屈緊身高咯。193係由高處往低處發展，肥仔係低處往高處發展。佢哋係咪好清楚自己優點？你可以咁講嘅，佢哋知道自己份人賤格咯。真係頭都射爆啊！咁就4比0啦。打人！肥仔又恰細路啦！就算你咁講，佢都唔會收斂㗎。哇！好弱喎，唔使緊張喎，我哋勁啫。唔係我勁，係你哋廢。希俊你搞咩啊？自殺式開波，都係交翻俾肥仔啦。6比1啊！哇！好渣啊，亨仔真係。你嘅。哎呀，俾人追到7比2啦！肥仔要沉醉應戰啦。冇，要望波嘅，要望波嘅，要望波嘅。用翻佢哋嘅策略。哇！好勁啊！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啊！都叫咗你望波咯。唔係我叫擋啊，我叫擋。係啊，你另一邊7比4啦，連追幾分，睇嚟亨仔呢邊捉到個秘訣咯喎。守佢呢球，守佢呢球。哇！係咪勾啊？哇！呢邊嚟個快開喎，好啦，嚟到決勝分啊！呢球讓佢咁樣開，讓佢咁開。距離短啊，快到睇唔到。好，肥仔一個擺尾，攞到決定性嘅1分。一齊睇下暫時嘅總成績啦。肥啲隊成為大贏家，保期 Alex 隊咧就爆尾啊！轉頭翻嚟加油啊！好啦，休息完之後就翻到嚟控球得分，有2個 level 嘅。首先要挑戰第1個 level，就係要揾1個隊員喺安全區入面，用身體控到5款唔同嘅波，成功接到最多嘅就為之勝出啦。好啦，又嚟到呢個控球訓練嘅環節啦。咁而家就保期老師隊咧就出嚟示範俾大家睇啦。咩示範啊？比緊賽啊！保期應該冇問題嘅。哇！冇咁講啦，哇，咁 humble 嘅你，都有啲難難地㗎。你最擔心邊個波啊？最擔心呢個波，空氣波啊，即係嗰啲 BB 仔波。哦，咁咪就 BB 仔波先咯，好嘛？哎，黐到落嚟，但係出咗界喎，出咗界咯喎。好，嚟。大球冇難度啦。成功。阿保期佢哋嗰啲就即係有踢開波同冇踢開波嘅，佢用腳掌啊控球嗰個技術真係接得好靚嘅，所以之後都應該要我哋揾佢學下。係啊，果然係王者嘅示範啊！保期成功控到4款波。好，而家對阿 D 隊啦，大家有冇信心啊？阿 D 最多2個啫 ，feel 到。你掉好啲咪3個咯。OK，第1個。肥仔掉得好啊！沙灘波黐到落嚟啦。個排球係有啲論盡嘅，但都成功嘅。係打到喎。控到。到欖球啦。爭少少。喂，個網球走咗佬啦。嗱，都攞翻個乒乓波啊！阿 D 喺神隊友嘅幫助之下，成功控到3款波嘅。而家壓力就嚟到193招隊呢度啦。沙灘波冇問題。好嘢。排球黐得靚啊！欖球冇難度。好嘢。個網球走失咗啊，斷咗纜啦。接得差，掟得靚。好啦，攞埋個乒乓波真係年青可畏啊！一致被睇好嘅 Chilam 輕鬆就接到4款波啦。好啦，係時候齊嚟挑戰 Level 2啦！今次將會同時拋出2款波，由另外一隊嘅隊員負責講接邊一款嘅。呢單嘢除咗考接波者嘅控球能力，仲要考埋即時反應啊！首先就交俾保期 Alex 隊玩先啦，肥仔將會落柯打嗰個啊！1、2、3，沙灘波。好嘢！準備1、2、3，大球。好嘢！3、2、1，足球。好嘢！1、2、3，網球。好嘢！到你啦！阿 Sir 真係有啲料到喎。3、2、1，唔要足球。有乜啲教路？呢一招真係估你唔到啊！不過就算喺咁嘅情況之下 ，Alex Sir 咧都控到4款波，真係勁啊！好啦，係時候到肥啲隊出場啦，落柯打嘅有3嘢啊，大家留心聽啦。3、2、1，欖球。靚啊！3、2、1，沙灘波。
3、2、1，乒乓波。火腿。3、2、1 ，tennis。哎呀，咁要英文作一作佢。3、2、1，火腿。咩火腿啊？肥仔個女朋友係叫肥仔做火腿，咁我見到肥仔揸住個波就嗌咗火腿咯，唔小心。我都係佢喎，佢咪火腿咯，佢咪揸住個排球啊！呢個解釋真係好牽強啊！但係最緊要快樂啦。阿 Kim 成功控到2款波，而家到193支隊上陣，交俾 Jason 去落 order。你掉左腳，我掉右腳。啊！點解係 Jason 嘅？等陣你哋就知㗎啦。預備1、2、3，你左邊嗰個。Jason 嘅估劃都係學班師兄㗎咋。做得好。 1、2、3，足球咯。兩個咁大。嗱，我哋捉到個竅門啦。嗱，我哋唔好從時間俾我哋，嗱，你又 delay 1秒先。哦，好，我先。 OK， 1、2、3，足球隔離嗰個。係收隊。預備1、2、3，喂，搞咩？個 order 去咗邊啊？好嘅，冇錯咯。 1、2、3，細粒㗎啦。啲 order 咁難，趙 Sir 都可以控到個乒乓波啊！總成績係控到2款波㗎。參加過足球訓練計劃嘅真係唔同啲啊！好啦，嚟到我哋今集最後嘅得分，射門得分，每隊全員出動啊！一個人咧要負責孭住個籃，其餘3個人咧就要將個波踢入隊友個籃入邊喎。喺限時之內入到最多波嘅就為之勝出啦！肥啲隊打頭陣。咁我哋咧嚟緊咧就要有個孭籃啦，跑嚟跑去嘅，咁一定要揾個最健全嘅啦。好嗱，阿 Kim 你今日腰痛，腰痛唔得我腳痛，你肥，係。咁一定係你噶啦。做細嘅等我嚟啊！呢啲有咩戰術啊？依家個風速係向西27度啊！我踢嗰邊啦。如果我哋係追擊手嘅話咧，要閉氣射先至會準確。哇！哎呀，爭少少，太遠啦！哇！終於入到第1球啦！第2球輕鬆搞掂。有 feel。哎呀，呢球左嘴彈翻出嚟啊！好難喎，佢入得多過某個數，佢會彈翻出嚟喎。係啊，嚟，哇靚呢球！哇！因為我哋本身 Rover 嘅默契運用咗喺呢個足球上面。係，嚟，有啊！靚啊呢球！掌握到個技術啦。哎呀！hold 住，放心啊，你企喺度啊，我一射就入啊！你跑啦！頭先嘅態度唔係咁噶。hold 住，企喺度啊，我一射就入啊！做咩唔願做啊？四肢健全，你跑啊要！喂，揾你出嚟做乜啦？翻嚟！咁完全唔係欺凌嚟嘅，我哋只不過係善用每一個人嘅個人能力。希俊咧本身係一個腳程快嘅人嘅，同埋佢比較敏捷，同埋好似阿 D 所講啦，我哋3個都係傷員嚟㗎嘛，交翻俾佢做係 very perfect 嘅，所以我覺得阿 D 係一個 good leader 嘅，佢有呢個 choice 係非常之好嘅。你就追啊！到啊！你射翻嗰邊，哎呀！坐遠啲。我哋3個一齊射最後一腳，3、2、1。喂，做好大力喎！你點解阻住我起腳啊？好啦，唔好阻住我報告成績啊！肥啲隊總共係入咗6球嘅，跟住係到193支隊出場啦，講2句策略嚟聽下先啦。我哋一陣間咧，你唔好扮有戰術啦，都係起腳射過去啫。我已經有諗法㗎啦，我咧孭住㗎嘛，我會好似個籠咁樣趴地下，你哋就咁踢入去。喂，你射同我講，我夾你就死啊嘛！足球咧嗰個籠都係咁樣開㗎嘛，咁我就諗住趴喺度開。咁但係其實咧，原來佢哋踢波嘅準程度都有待改善。喂，算啦。咁高！喂，有機會！我哋會唔會得0粒㗎？唔會0粒咁收家嘅，見你咁落力，呢一球當你入啦。係啊！交咗。有啊！哇！肯仔，你屎忽對住3個，佢識射過去㗎啦，係嘛？準咗幾多？準咗好多喎！但亨仔睇唔到咪追唔到個波咯。唔係啊，你識射準佢啊嘛。冇用！哎呀！頭先我見希俊係打側咁樣嘅喎，好似希俊一開始佢就係打橫咁樣接嘅，所以佢同時間又望到個波，佢又望到個籃。係啊，可以就翻個角度。希俊嗰啲係天分嚟㗎，學唔到嘅亨仔你。有啦！哎呀！呢球有啊！有啦！彈出嚟唔計㗎，我哋頭先都係咁啊！有啦！呢度有1分，恭喜晒！
其實符碌都係才能啊，朗住都俾你接到。193支隊總共入咗3球。好啦，嚟到最後，保期 Alex 隊上陣。咁我哋嘅戰術係咩啊？就係由我去接晒全部嘅波。嚟啊！喂，接啊！輕鬆。你哋都係偏向完全孭晒後邊嘅，就有啲難，因為你唔知你個籃去到邊。我係打算係側少少咯，即係我睇住個波，然後我係咁樣接翻咯。醒目，到啊！哇，咁輕鬆嘅佢哋，我哋可以直接輸喎。佢咩料啊？佢唔係少少勁喎，佢好勁喎。好勁喎 Jason 咧本身佢有一個身高優勢咧，佢比較矮啦。我見佢咧每一次都係踎底去接咯。咁踎低嚟講咧，佢一定係最快嘅。第二就係肥仔快㗎啦。呢球真係好勁，喺個觸動潛能後面射。嚟啊，保期！我保期啲波，哇！開始唔得啦，開始係咁做未啊？喂！吹火，哎呀，一球。冇事冇事，有風，佢難計。啊！唔得，但頭先佢已經係贏咗喎，佢啲球數係咪？頭先嘅球。啱啱頭先仲有機會贏。有啊！多我哋1分啦，而家6分啦。喂！後面射。有啊！最後，哇！越嚟越有。喂，孭晒炮喎，臨尾一球。我哋都夠啦，我哋都。係咁啊，係啊。係啊，見好就收啦！保期 Alex 隊你哋成功入咗8球啦，成為咗最高紀錄保持者啊！好啦，睇翻總成績先，保期 Alex 隊同肥啲隊都有400個快樂指數，193超隊咧就稍落後。不過唔緊要啦，我哋下一集仲有好多精彩比賽俾大家追翻噶，大家記得留意啦。呢一次亦都係我全年唯一一次踢波嘅地方啦。咁我見到我係有進步嘅。盡咗力嘅，我都覺得大家。係啊，其實始終我哋都唔係踢波嘅料啊。我係嘅。嚇你幾時係啊？對我嚟講就表現得唔好啦，因為我冇得為自己同埋為隊波攞翻個好嘅成績。不過大家一齊進行呢一個活動，最緊要開心。今次係第一次分組去完成一啲訓練啊嘛。Teamwork 係好緊要，大家會喺場上度真係會講戰術，話用頭頂啊，或者上個天花板。其實呢啲就喺遊戲裏邊就無意中就真係溝通肯講出嚟咯。Teamwork 係一樣好神奇嘅嘢嚟嘅。Teamwork 係由冇到有啊！你一隊波，你對得耐啦，一齊玩得耐啦，練得耐嘅時候，其實係會更加熱血，同埋有個 bonding 喺度。我哋其實已經一個友誼喺度咧開始，唔理係隊友或者係敵人，最後都透過一個擊拳，頓時之間多咗好多交流。其實我覺得玩遊戲最大嘅滿足感係唔係勝負嗰位，係全部人先一齊玩嗰種快樂咯。所以大家係 keep 住一個咬牙，再加個擊拳，令大家更加有呢個自信心，同埋大家信任度增強啊嘛。咁擊拳其實做到好大嘅作用，鼓勵翻隊友。咁我哋全日都講緊咬牙呢個字啦，咬牙嘅帶嚟意義就係要唔好放棄，你要堅毅咁樣面對所有嘅嘢。喂，街頭，耶！